Pokemon get せ。再下葉問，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又嚟到堅尼地城啊，咁目的咧就係要坐呢個電車去嘗試下捉呢個寵物小精靈啊，咁就有兩位朋友同我一齊同行嘅。hello， 哇，企到龍啊！喂，有啲搞啊喂！嚟到第一個 Pocket Stop。喂，迷你龍雖然迷你龍雖然喂255啊，冇啊，咩都冇啊，要考你手速噶嘛，見到即刻撳嘅要，搞掂，迷你龍得手啊！佢第一次見到鬼屍啊！咩鬼屍啊？唔係佢鬼屍，係佢叫咩？叫咩？叫咩？呢隻叫咩啊？油基臘啊！就呢隻啦。喂，我隻走咗路啊！頂！喂，你嗰隻咧？你嗰隻走咗啊？我哋又有新生命誕生啊！咁快嘅？都蛋嘅咩？喂，戶主犬喎，729喎 ，OK 喎。喂，原來係連體嬰。龍鳳胎，鹿尾，唔錯唔錯，都係啲比較少見嘅嘢啊！而家架車就唔係好喐，因為卡咗關。好似話前面嗰個司機暈低咗，佢話架車暈低咗，架車應該係唔識暈低。我見到有呢個藍色制服嘅人落咗嚟，應該係有乘客暈低啦，可能係捉 Pokemon 捉到暈咗，暈低咗。有人捉到嚟捉到暈咗啊！我哋俾人趕落車，哎呀！我哋啱啱落完車啦，然後咧我哋又要再上車啦。唔搭翻去堅尼地城啦，但去中環方便啲啊嘛。中環咯，係咯。中環識唔識落？我唔識落嘅喎。係唔識落喎。問你得邊好食嘅？睇佢樣，幾有自信。呢個點好正喎，4個圍住，有種想跳電車嘅感覺啊！係呢個凳。要 jump 係 jump 喎。係咗啦，我哋已經。咦？佢真係跳啊！入嚟嘆咗個冷氣，韞咗個吉啊！係會少過你進化到高階，中階就夠噶啦，可以升到4萬嘅 EXP 嘅。如果大家儲咗好多呢啲嘅雜魚同埋呢個開咗 Lucky Egg 嘅話，我哋俾人趕落車。哎呀！我哋啱啱落完車啦。
然後咧，我哋又要再上車啦。唔搭翻去堅尼地城啦，搭去中環方。喂，馬里龍雖然喂255啊，冇啊，咩都冇啊。要考你手速噶嘛，見到即刻撳嘅要。搞掂，迷你龍得手啊！鹿尾唔錯唔錯，都係啲比較少見嘅嘢啊！而家架車就唔係好喐，因為卡咗關。好似話前面嗰個司機暈低咗。佢話架車暈低咗，架車應該係唔識暈低。我見到有呢個藍色制服嘅人落咗嚟，應該係有乘客暈低啦。可能係捉 Pokemon 捉到暈咗，暈低咗啊！有人捉到嚟捉到暈咗啊！佢第一次見到鬼屍啊！咩鬼屍啊？唔係佢鬼屍，係咪叫咩？叫咩？叫咩？呢隻叫咩啊？油機蠟啊！就呢隻啦。喂，我隻走落路啊！頂！喂，你嗰隻咧？你嗰隻走咗啊？我哋又有新生命誕生啊！我諗咁快嘅，咁多蛋嘅咩？喂，僱主犬喎，729喎 ，OK 喎。喂，原來係連體嬰、龍鳳胎。我 Pokemon get 到先。再下一問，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又嚟到堅尼地城啊，咁目的咧就係要坐呢個電車去嘗試下捉呢個寵物小精靈啊，咁就有2位朋友同我一齊同行嘅。hello， 哇，啟福龍啊！喂，有啲搞啊喂！嚟到第一個 Pocket Stop。